咁咧今日咧嚟到呢度咧，要幫部鋼琴咧去做一個檢查，睇下佢可唔可以咧係冇一個大問題去適合做一個琴取更換嘅工作嘅。唔係呢一部啊，呢部我調咗音佢冇問題，係呢一部。呢部望落去好古老嘅卡哇伊。咁咧睇下呢部琴，其實呢部琴咧之前我已經係咁演望過一次㗎啦，佢係發晒霉，跟住琴取又爆咗咁啊。呢部一部卡哇伊嘅 BL71啦，咁我就拆開塊板，繼續慢慢同大家講一講。今日我係嚟評估呢部琴，仲有冇得救嘅？咁琴主好想維修翻佢，咁但係我要維修佢咧，其實都要睇下佢符唔符合一啲條件嘅，例如有冇木頭爆裂啊、嚴重生鏽啊，又或者係調音釘板有損壞等等呢啲問題。好啦，打開咗部琴咧，我諗大家都見到佢發晒毛嘅呢啲琴取爆開咗噶啦，有啲以前卡哇伊咧，係用呢啲絲釘咧去固定呢個琴取絨嘅，就好容易咧會出現而家大家見到呢個問題啦。佢只係兩粒釘篤住呢度嘅，所以咧佢唔係貫穿落去咧，就好容易會因為潮濕咁樣爆咗出嚟噶啦。咁而家新嗰啲咧，全部都係一個貫穿嘅 T 釘咧，就好穩陣嘅，唔會有呢個問題。下面睇下個音板有冇爆啦。咁呢部琴啱啱 check 到個 pitch 咧係435左右嘅，就另外調整都亂嘅。咁係咯 regulation 呢啲可以稍後再諗啦。呢啲爆咗咧，我哋有方法維修嘅，去紮翻佢嘅。咁但係咧，就算你紮翻去到咧，啲聲咧都係會零零舍舍咧係蒙咗嘅。嗱呢啲啦，高音啦，蒙咗嘅。部琴調好咗音啦，調音釘咧幸運地係好實淨嘅。咁嘅話咧，其實佢有條件升翻440㗎啦。最令我驚喜嘅咧就係呢啲黃色嘅 game 皮咧。呢啲黃色嘅 game 皮咧，竟然係好新淨喎！因為卡哇伊咧喺咁舊嘅琴嚟講咧，呢啲 game 皮咧，佢好多時咧都會磨到爛晒嘅。咁咧而家佢有一個條件咧，可以更換琴取嘅啦。咁點解我會想介紹呢樣嘢俾大家聽咧？咁因為早嗰排咧有個客咧揾咗佢原本揾我嘅，佢原本想揾我做調整嘅，跟住後尾揾咗另一個師傅做調整。咁然之後咧調整完之後咧個聲音係蒙晒、焗晒喎。咁其實調整你做得好係唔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同埋調整係最主要係影響個手感嘅啫。咁冇理由連個聲音都有問題㗎。咁後尾咧個客咧自己咧，因為佢可能有睇過我啲片咧，咁啊自己走去 check 下嗰啲尺寸啊、按鍵深度嗰樣嘢啦。發覺個按鍵深度咧，比正常係少咗2 mm，本來係10.3，跟住佢可能得8 mm。咁因為如果你嗰個深度淺咗咧，撳落去唔夠深嘅咧，咁其實成個槓桿已經亂晒㗎啦，肯定出嚟咧出嗰個聲咧就一定會細聲咗啦。咁但係咧個師傅咧就同佢講話咧啲琴取咧太近個製音啦，有少少掂到個製音啊。咁啊，如果將個琴取咧改翻高啲咧，咁就冇事㗎。咁後尾又真係全部琴取去拆晒佢喎，拆晒佢重新咧再黐翻，但係咧就黐到咧又高又低，歪歪斜斜，而且好多琴取咧都有好多膠水漬喺度，出嚟嘅聲音一定係仲衰過之前啦。於是咧個客人咧就問我點算好啦。咁其實我都解決唔到㗎，點解咧？因為喺更換琴取之前咧，其實我哋係要按照翻佢原本個琴取嗰個擊弦點啊，去重新安裝過㗎。如果你拆咗而冇去依照之前嗰個擊弦點去安裝嘅話咧，咁會令到個聲音咧出現好大問題㗎。之後咧嗰個客咧就因為啲琴取咧有好多膠水漬啊，佢想自己去換嗰啲琴取去，因為我都建議佢，你不如拆晒出嚟啲琴取，然之後自己再去試下重新安裝翻靚仔啲都就 OK 㗎啦。咁雖然個擊弦點係未必係最好，咁但係你揾我，其實我都俾唔翻個擊弦點你嘅，即係我都係重新安裝去粗略去判斷去打邊個擊弦點去幫佢安裝嘅啫。咁所以其實既然係咁嘅話，與其揾我嘥幾萬蚊去做呢樣嘢，咁不如自己試下先啦。咁於是咧，佢有諗過去買一套新嘅琴取翻嚟。
跟住咧就安落去。咁咧佢喺淘寶揾到喎，淘寶嗰度咧就同佢講，你話俾我聽咩型號咩牌子，咁咧咁我就可以幫你訂到翻嚟㗎啦。咁佢嗰部衫嚟嘅。跟住我聽到呢度咧，因為個客問我啊，咁我聽到呢度就發覺有問題啦。因為如果你只係純粹俾個型號同牌子個零件商咧，其實佢訂翻嚟啲錘一定喺轉窿擒柄轉上去擒取嗰個窿嗰個位置角度一定出現問題嘅。喺我哋去買一副擒取之前係需要量度好多嘢，俾資料數據嗰個擒取嘅工廠去幫你去訂做一副翻嚟，而唔能夠隨便喺淘寶上面就買到一副安落去，跟住就 OK 嘅，一定出現好大問題嘅。擒取工廠咧會需要你去提供呢一啲資料嘅。如果你係喺 Wenner 嗰度買嘅咧，佢就會俾呢兩張紙你嘅，上面咧。大家可以見到啦，佢要你寫翻琴嗰個品牌啦，其實 type 咧嘅就係個品牌啦，咁啊年份啦、size 啦，咁呢個就係類似serial number 嘅嘢啦。然之後咧，你會見到咧嗰個琴取嘅資料，其實喺第二 part 呢度咧係有好多嘢嘅，佢係有大中細取分㗎。其實有冇一個 underfill 啦？咩叫 underfill 啊？紅色呢塊啦。咁如果你見到有嘅就有啦。咁你想要乜嘢顏色啦？你想要邊一種木頭啦？呢個係嗰個扭釘，你想要扭釘定係冇扭釘㗎？咁扭釘即係呢粒，咁但係佢俾你嘅時候，佢就唔係呢啲 C 釘㗎啦，係貫穿晒嗰隻 T 釘㗎啦。呢一啲咧，你可以未必需要寫俾佢嘅，咁但係咧呢一啲大細闊度擒取嘅闊度啊，頭尾長度啊，去到擒取柄嘅長度啊，佢個仰臥度啊，呢啲你全部都要寫俾擒廠。低音取同高音取咧都要寫嘅。跟住呢度佢嗰個傾角啊，傾斜嘅角度啊。咁呢個傾斜角度其實就係講緊呢樣嘢。你見到個擒取咧係斜向左邊嘅，所以佢又有個傾斜度。低音向左啦，中音咧就向翻右，有個角度，個角度會越嚟越細。去到呢一個位左右咧就冇咗個角度噶啦，直晒噶啦。咁咧另一張啦呢度，咁咧呢一張咧係比較 update 啲嘅，咁又係照翻呢啲大細咧，大概俾一啲數據去幫你揾一副適合嘅錘仔俾你。咁另外擒取咧亦都係有軟硬之分嘅。如果你買咗一啲太柔軟嘅擒取俾一部日本琴用嘅咧，出嚟嘅聲咧就會冇晒貫穿力嘅。但係如果你買一副好硬、太過硬嘅擒取俾佢咧，你可能卡哇伊都變咗Yamaha又或者韓國琴咁樣咯。咁咧今次咧我係唔會喺 Wenner 訂呢副錘嘅。日本琴用 Wenner 錘咧唔係唔得嘅，不過我哋計翻個 CP 值咁啊，所以咧我唔會喺 Wenner 咧訂呢副錘。但係咧我今次會用佢咧呢張紙去寫低呢一啲嘅資料咧，去買一副錘嘅。咁我應該咧就會訂翻一副日本錘，適合翻卡哇伊用嘅。最好咧就用呢個電子卡尺，因為電子卡尺咧個數字好準確。大家見到雖然反轉咗，但係大家可以見到咧，佢係譬如咁樣5.69mm嘅，即係小數點後2個位佢都度到啊！即係就算只係咁細個數字都好啦，你轉出嚟嗰個窿咧就已經爭好遠噶啦。跟住咧你個錘仔插入去擒取柄咧就會唔係咁 fit 嘅啦，即係唔係入唔到嘅，唔係咁 fit 咯。咁佢而家呢張紙咧，其實就係要1號錘同埋88號錘嗰個 size。咁我哋插最低音同最高音嗰個俾佢。好啦，咁然之後照度嘅啫。有陣時咧，低音咧同高音錘咧，佢出嚟嗰個闊度咧係可以唔同嘅，9.5左右啦。嗱，擒取咧啲木頭咧係會朝住日子咧，因冷縮熱脹啊、潮濕乾燥咧會有啲變化嘅，咁所以咧你出嚟個數字咧係會有誤差嘅。不過擒取工廠佢哋係知㗎啦。咁有陣時你會發覺小數點後嗰啲位咧，咪83即係0.83啊、0.82啊、84咁樣咧，古古怪怪。咁盡量都俾一個整數嘅數字，佢哋就 OK 嘅啦。其實因為佢哋都只係參考，而唔係話完全10分咁樣去做翻一個一模一樣嘅錘俾你嘅。佢俾你最後俾你嘅錘咧，通常咧都會係有啲分別嘅。33.9嗱，而家10.55啊，呢個10.55嗱，好明顯啦。低音錘同埋高音錘個闊度咧係唔同啦。高音錘闊咗啦，而家
每個牌子同埋每個型號咧都會唔同嘅呢啲數字，所以要度清楚啊！咁啊唔好諗住U1啊一模一樣嘅，諗住佢每個時期嘅 U1 都可以有啲唔同嘅。33.25 91號錘。買琴錘嗰陣時咧，佢唔會俾88個你，通常都穩陣啲，俾可能90啊95個琴錘你咁樣嘅。54.5，有邊啲數字緊要咧？譬如呢一個琴錘柄嘅闊度，呢啲就重要啦。呢啲大咗細咗你啊插唔入或者太鬆㗎啦個柄。咁度嗰陣時咧，盡量攞到去最邊呢個位去度埋佢。咁啊有啲膠水㗎嗰度，所以要唔好夾埋啲膠水咯。如果又係啦，有陣時高音錘同低音錘個柄咧又係會粗幼唔一樣嘅，就要度清楚啦。嗱，而家呢個係唔同啊，6.1 mm。頭先嗰個低音係6嘅，而家6.1。咁你以為一樣嘅，跟住叫人轉東，個東唔同咗，咁啊大鑊啦，擺唔落啦。佢有個仰臥度嘅。仰臥角度嘅，仰臥角度咧就咁樣度嘅。個琴錘呢度擋住個0度，跟住咧個十字位啱啱挨住個琴錘柄背面，然後咧就望翻上嚟上面呢度，而家係273啊，應該就係3度嘅啫。咁啊前後移少少咧，佢又會有少少變化噶。咁但係普遍嚟講都係3度嘅啫。做個傾角啦，傾斜角度啦。Vena 就出咗呢一塊咁嘢咧，係去度嗰個傾斜角度嘅。咁照翻呢張圖咁樣做，擺個琴錘埋去咧，就度到噶啦。20度。嗱嚟緊咧，我會有個琴錘更換嘅 course 嘅。咁個 course 咧最主要係可以俾大家同學咧去嘗試親手真係剪爛個琴錘，然後換一個新嘅落去啦。亦都會咧係順便咧教大家一啲歪繩嘅技術啊。咁因為呢部琴啲琴錘都拆㗎啦，咁唔驚俾大家整爛啲琴錘啦，或者做歪繩做衰咗都唔緊要。咁可以俾大家去大膽去嘗試，因為錄咧係錄唔到歪繩出嚟嗰個好大分別㗎。嗰種低沉嘅感覺啊，嗰個貫穿力呢啲係冇辦法錄到出嚟㗎。一定要係現場自己親手用個歪繩針插過，跟住慢慢去彈翻嗰個琴嗰個音色個變化，咁一路做一路彈，一路做一路彈咧，你就會知道咧嗰個音色咧係點樣為之最柔和得嚟，係有貫穿力、有爆炸力。到最後係插個籠，插死咗個錘，又會出現啲咩情況？咁咧一定要親手做先至試到。所以咧如果大家有時間咧，亦都鼓勵大家去報名上我呢個 course 啦。咁嚟緊可能6、7月先會有嘅，應該係1連4晚啊，1連4晚每堂可能2個半鐘左右啦。咁就去試晒我頭先所講嘅嘢，琴錘更換，琴錘角度嘅調校、走位、對錘。同埋一啲歪繩嘅技術，相信大家而家都應該明白到，要更換琴錘嘅話係唔可以隨便喺網上面買一副落嚟就可以安裝到上去你部琴嘅，而係需要經過一個好精準嘅量度，先至可以為自己嘅鋼琴去安裝嘅。咁希望今次嘅分享可以幫到大家對鋼琴有更深入嘅了解啦。如果有任何問題嘅話，歡迎喺下面留言，仲有記得訂閱同讚好我嘅頻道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